作為一個屬神嘅群體，當今日我哋等候主耶穌返嚟嘅日子，我哋願意點樣去回應呢？而家就讓我哋一齊起立啊！盼望將來我哋喺永恆入邊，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得着主嘅稱讚，可以同享榮耀。深深盼望我哋可以再見主嘅一日，我哋可以同享榮耀。各位清楚。